歡迎嚟到黃隱標識嘅 channel。由於呢條係我哋第一條片，咁都輕輕介紹下。如果有買開手錶嘅，應該都會喺旺角快富街同上海街見過我哋嘅店鋪㗎喇。我哋專營二手、全新嘅名錶，買賣、交換、寄賣，確保同你嘅交易最抵釣。好啦，翻嚟今日嘅主題，聖誕究竟送咩俾女朋友、老婆好呢？如果咁多位男士仲未揀好聖誕禮物，臨急抱佛腳嘅話，就一定要睇到最後啦。今日主要會講 Franck Muller FM 嘅女錶，而家我哋用 retail 嘅4至5折價錢就可以買到全新全套嘅 FM。我哋會喺畫面擺一擺咁多隻嘅價錢，如果對某啲有特別興趣嘅話，就可以 skip 去相對應嘅時間睇翻嗰隻錶嘅介紹。首先我哋會講幾隻日常百搭款。由呢隻7500SC 講起，如果你女朋友係一個型格又或者中意一啲簡單易襯嘅機鑽款式嘅話，呢一隻就一定唔會出錯。FM 招牌嘅酒桶型，黑色嘅雅身皮帶配搭銀色嘅錶殼，低調型格得嚟有魅力，看似普通嘅銀黑色，實際上錶殼係用白金製成，低調奢華，適合日常佩戴又夠保值。香港 retail 賣緊11.7萬，我哋而家做緊34,800蚊就有全新 full set。嚟到下一隻3002QZ， 如果佢平時係一個中意淺色嘅穿搭比較溫文嘅女仔嘅話，呢隻優雅嘅款式就啱晒佢。2025年再次 hit 翻嘅碧華玉光錶型，成為咗優雅穿搭嘅象徵。白色錶帶配住玫瑰金嘅錶殼，凸顯女性嘅魅力。香港零售價賣緊81000蚊。我哋而家全新全套都係做緊32800蚊咋。就嚟到一樣都係玉光款嘅3002LQZ， 呢一隻都係做翻優雅百搭嘅黑色，特別嘅係銀鏈刻字之外，錶殼同埋錶扣都鑲咗碎鑽，閃爍生輝。無論日常佩戴或者特別場合，例如聖誕 party 都特別合適㗎。香港 retail 做緊279000蚊，我哋而家做緊61800蚊 full set 嘅。講起 Franck Muller， 我哋又點少得 Long Island 嘅系列呢？呢一隻啡色皮帶嘅 952QZ 啱晒香港嘅女強人。Long Island 嘅長方形錶殼配深啡色嘅皮帶，非常之 work appropriate 啫。錶殼上嘅碎鑽有氣勢有魅力，如果你嘅枕邊人係上班族嘅話，就非常之啱啦。retail 賣緊嘅18.2萬，我哋而家只係賣緊35000就有 full set 啦。嚟到 FM 嘅彩色系列，呢度就真係考下大家對女朋友嘅喜好了解啦。FM 嘅彩色款有非常 consistent 嘅外形，好似呢隻2852咁樣，唔同 shade 嘅黃色數字，配搭芥末黃嘅錶帶，再加埋玫瑰金嘅雙鑽錶殼，sharp 得嚟都係比較溫柔嘅感覺嘅。如果平時着開淺色衫，好似白色、米色嘅話，都係非常啱佢㗎。出面賣緊185000，我哋而家賣緊52800啫。你嘅伴侶係咪一個有性格、熱情火熱嘅人呢？如果係嘅話，呢隻紅色嘅 Heart 系列就好啱佢啦。深紅色嘅字同針，配上同色嘅錶帶，加上大粒嘅雙鑽，簡單直接大膽。呢隻無論買嚟同女朋友示愛定係做聖誕禮物都好啱。原價做緊368000，我哋而家做緊62800蚊咋。如果佢係比較中性嘅話，我會介紹呢一隻5850嘅深藍色 Sunset。呢一隻令面深藍色皮帶配上藍色字，簡單又特別。呢隻顏色喺香港係比較少見。如果佢唔係好中意好花俏嘅嘢嘅話，呢隻就會係一個安全嘅選擇啦。retail 賣緊79000，我哋而家賣緊21800蚊。呢一隻珊瑚橙嘅2852成熟得嚟又調皮活潑。如果佢中意鮮豔嘅顏色，又或者會用開鮮色嘅手袋嘅話，呢一隻都會好適合佢嘅穿搭嘅。大家唔好以為鮮豔嘅顏色就好難襯啦。我哋諗下，可能手袋嘅 Amethyst 橙就會發現 accessory 嘅顏色點綴係佢嘅 outfit 亮點。retail 賣緊185000，我哋賣緊59800蚊。嚟到最後，我會介紹我私心推介嘅粉紅色。粉紅色有銀殼同埋金殼。
兩隻都係限量版嚟㗎。銀色全球限量28隻，金色全球限量得18隻咋。呢隻粉紅色絕對唔係令人卻步嘅芭比粉，而係女仔最中意嘅 Dusty Rose。數字上面都係做翻唔同 shade 嘅粉紅色，增添翻層次嘅。上面鑲嘅鑽石更加添咗幾分女人味。呢兩隻絕對係送俾女朋友老婆最佳選擇啊！銀色呢隻原價做緊12.5萬，我哋全新 full set 都係做緊39,800蚊啫。而金色呢隻原價係18.5萬，我哋而家都係做緊62,800蚊就有全套啦。今集介紹嘅 FM 都係手快有手快冇，全部都係限量一隻咋。如果有興趣嘅話，快啲喺下面 description 揾到我哋嘅 link 或者電話號碼，打嚟預約睇錶啦。